哇 Google 圖片啊！睇隔離懸崖啊，好驚啊！不過好彩都有啲嘢揸住，但係嗰條友跑，我依家好驚啊！今集我衝出亞洲去秘魯啊，然後會介紹一啲我哋喺秘魯玩過嘅地方。Let's go！ 首先我哋係由墨西哥嗰度過秘魯，要坐成6個鐘頭飛機去到首都利馬，然後再轉機去 Cusco。呢一程機都坐成2個幾鐘㗎。基本上由香港去墨西哥已經用咗20個鐘，因為香港去墨西哥又要坐多另外一程機去日本嗰邊轉機，坐咗好耐飛機咁樣，都冇正式休息過，所以成個人都唔係好有胃口，呆滯滯咁樣啊！呢度就係 Cusco 庫斯科國際機場啦。我哋已經一早 book 定車，所以一出機場揾到個司機就車我哋去住嘅地方，好方便。租車嘅詳情我都會寫喺下面描述欄嗰度。其實咁多行李真係唔好亂坐車啊！大家又唔熟路，最可靠嘅方法都係咁樣比較好。帶大家睇下呢一間 Airbnb 先，設備配套都唔錯嘅。不過我哋6個人就要排住隊沖涼啦。如果真係大家有興趣嘅話，就留言俾我啦。放低啲嘢出去行下先，順便睇下有啲咩 tour 可以 book。暫時 OK， 都未有高山反應，可能個身體都幾弱下，呢個時候都係弱啲好。去秘魯睇下印加帝國遺留落嚟嘅文明古蹟，每一個地方都充滿住神秘嘅色彩。今次最期待嘅就係去印加帝國嘅前世今生 Machu Picchu 馬丘比丘啦。呢度就係 Cusco， 感覺好有特色，唔係平時旅行會見到嘅風景。佢都算係一個好安全嘅城市，所以大家都唔使太擔心。而且秘魯啲人感覺都幾善良，對上一次去過摩洛哥之後，就俾人呃到冇晒心機啦。呢度我相信就係市區啦。今日天氣好好，坐飛機坐到個人都嘔晒。好彩依家出嚟行下曬下太陽都唔錯嘅，人又唔多，仲有附近有一啲小市集。不過都係行下個圈睇下有啲咩嘢食先。前面呢一個好似塔嘅嘢就係印加人嘅紀念碑啦。其實 Cusco 係一個海拔3400公尺嘅印加古城。如果大家會有高山反應或者擔心有高山反應嘅話，最好喺出發之前去診所拎定一啲適應高山海拔嘅藥，同埋記得啊慢慢行，唔好跑。如果唔係真係好容易頭暈同埋呼吸唔暢順噶。因為都好攰啦，夜晚都冇咩點樣拍到。第二日我哋就跟咗啲 tour 去咗 Chinchero。Chinchero 係印加嘅意思，即係彩虹之地咁解。呢一度有羊駝毛工藝品，又去咗馬拉斯莫雷鹽田，仲有莫雷梯田添。呢一度有好多手信服飾買，主要多數都係一啲手工藝品啊，同埋紡織品。呢度可以餵飼好多唔同嘅動物，好少見啊！可以望到草泥馬啦。呢度係用草泥馬，即係羊駝嘅毛做成一啲毛線，佢仲會有一啲染色啊，染下唔同嘅料啊，咁樣俾大家睇下嘅。其實佢 show 俾我哋睇嘅時候，嗰啲顏料係一啲植物天然咁樣攝取落嚟嘅，所以咧都會有少少蟲喺裏面啦。咁呢啲真係好天然啊！佢哋就係咁樣染呢一啲布料噶啦。見到呢啲好靚五顏六色嘅布咧，好有民族氣息，真係有少少心動想買啊！不過斜路係多少少嘅，行嗰陣時有少少喘氣，都要用好多氣力先行到㗎。
雖然係跟咗 tour 嚟，但係有一啲地方都需要買入場飛先可以入得嘅。一場嚟到，梗係要入去睇下呢一個中心廣場啦。喺入去中心廣場之前，我依家帶大家行一陣呢一條市集先。喺1950幾年，西班牙殖民者入侵咗呢一度，然後拆咗呢一個小鎮古蹟，然後喺印加帝王行宮呢一個原址嗰度起咗一個教堂。喺帶大家一路行一路欣賞下風景嘅時候，我又做一啲聲音嘅導航啦。其實呢一個教堂同埋廣場呢，仍然都當地人用緊嘅，佢哋會喺假日嘅時候舉行一啲祭祀嘅儀式。你睇下呢一度望出去係咪一望無際好靚呢？嚟到呢度遠遠就見到有一大幅白色嘅唔知係乜嘢，見到人人都影，我哋又影一餐。隔籬個朋友仲係咁話又唔靚又剩，點知沿住條路行落去，越嚟越近就發現越嚟越靚。馬拉斯係呢一個印加聖谷嘅一個小鎮，係以鹽田出名嘅。嗰度都有一啲以鹽為主嘅手信，價錢都係20零30蚊一包啫。然後就去咗睇莫雷梯田啦，第一次睇真係覺得好壯觀啊，好似一啲麥田圈咁樣。呢一度都係秘魯嘅考古遺跡，呢一啲梯田唔係亂整噶，佢哋係計晒風向、陽光同埋角度，每一層嘅溫度都唔同，可能以前啲人係用呢一啲方法嚟種嘢食嘅。夜晚就返嚟武器廣場啦，兩邊都有餐廳、有鋪頭，同一啲紀念品嘅店，又有教堂。呢一度係全個市最古老嘅廣場，幾中意呢一種唔係好多人又唔係好熱鬧嘅感覺，可以慢慢咁樣感受下呢一個地方嘅氣息。第二日我哋就出發去彩虹山啦。喺出發之前其實有少少緊張嘅，首先會車我哋去呢一個好簡陋嘅地方食早餐，冇諗過呢一個地方都有嘢食㗎喎，但係真係唔好 expect 啲嘢好好食啦，填飽個肚就算啦。晨早流流食生果真係有啲驚肚痛，到時真係唔知點算啊！上彩虹山一啲都唔易㗎，因為有位朋友佢之前唔係好頂得順高山嘅反應，所以退出咗我哋呢一個行程。而我自己都唔知自己上到去會有啲咩反應。已經見到有好多旅遊車啦，而我依家身處緊嘅地方就係喺廁所啦。之前上網睇過有人話廁所只係得一塊布咁樣，我眼見就唔係嘅，未行都已經覺得呢一個地方幾靚。大家仲睇唔睇到啊？有雪山添啊！雖然上次冰島之後曾經暗暗咁樣發過誓話騎完冰島馬之後以後唔再騎馬，但因為今次真係要保住條小命，同埋俾當地人一個賺錢嘅機會，最後我都選擇咗騎馬。不過都唔係一開始即刻騎嘅，因為一開始啲馬俾人搶晒，我都係行到去中途先至開始有得騎咋。各位，我而家好冷啊！你睇隔籬懸崖啊，好驚啊！哇，好彩都有啲嘢揸住，但係嗰條友跑，我依家好驚啊！各位，我哋依家嚟到呢一個海拔5200嘅彩虹山啊，係啊！好啦，陣間稍後再影埋另外一邊，因為彩虹山嗰個正面呢，依家好多人排緊隊。大家靚唔靚啊？睇下，之前喺 IG 話有人喺彩虹山嗰度死咗，因為5200海拔係有少少驚嘅。不過人生又多咗一樣嘢解鎖啦，覺得當地啲居民先勁，係咁拉上拉落，我哋坐佢就行。一日行幾轉，真係好佩服啊！見到佢哋為咗賺少少錢啦，回程嘅時候都會拉住隻馬跑翻落去接多啲生意，個樣但係真係好辛苦咁樣啊！我行咗一段小路已經喘晒氣啦，我朋友仲差啲喺我隔籬挨住瞓着咗，原來佢去到差唔多最高嗰陣時缺氧啊！好彩我叫醒咗佢咋，如果唔係真係回程嘅路見到好多草泥馬，同埋其實啲路都好窄噶，行歪少少就真係會碌落山噶啦。
好啦，用呢一張相作為彩虹山嘅完美句號。呢一度就喺山頂啦。你問我啲色係咪真係咁靚？就梗係唔係啦，推多咗個飽和度咋。跟住又會去另外一個最期待嘅地方啦。今早一早就出車啦，目的要去熱水鎮嗰度住返一晚，然後就去馬丘比丘啦。熱水鎮係一個完全與外世隔絕嘅一個偏僻小鎮。咁點解仲要去熱水鎮呢？就係因為呢一度出發去馬丘比丘嘅前哨站，人人都係由呢一個地方出發去馬丘比丘嘅。想同大家講聲，呢一個 IR 火車係唔可以帶咁大嘅行李噶，最好就預備一個旅行袋仔，或者你哋收拾下你哋嘅行裝，因為咁我哋差啲上唔到車啊！呢一個記得要留意一下啦。呢一架火車嘅車程大概係4個鐘到啦，而來回嘅票價呢係150蚊嘅美金。落車之後放低行李，我哋就即刻去買巴士飛啦。大家亦可以去 Klook 嗰度買，我都會寫喺描述欄下面。第二朝已經好早出嚟啦，我哋可以睇下呢一個小鎮好多餐廳好多嘢食，不過啲價錢全部都係偏貴嘅。咁呢一度擺明做遊客生意啦。估唔到，你睇下已經有好多人等緊車去馬丘比丘啦。呢一度排得有一啲雜亂嘅，好似冇一條隊，然後要爭巴士坐咁，幾經辛苦，我哋終於坐咗一程巴士嚟到馬丘比丘嘅入口啦。嚟到已經好多人聚集咗喺呢個門口啦，門口都有啲明信片嘅檔攤，有俾人食嘢嘅地方，同埋一啲紀念品店。而我哋就冇請咩翻譯啊、導遊嗰啲咁樣，自己亂行一餐，同埋拗下隔離嗰啲導遊嚟聽下啦。我哋仲特登買咗啲服飾融入一下添。呢度就係明信片同 Google 圖片成日見到嗰個位啊，真係好壯觀啊，好靚啊！馬丘比丘唔算係高海拔，都係2400幾啫，都未有富士山咁高。加上之前已經挑戰過彩虹山，就算依家好多石級，地方又大又多路，又要行好多，但體力上都仲 OK 嘅。你睇好多路上上落落，真係要幾有腳骨力同體力㗎。加上2400幾嘅海拔，可能有啲人第一次嚟嘅話，都未必係好適應，會有唔舒服。請大家量力而為啊！馬丘比丘當中有啲路係比較窄，其實我都唔知有冇人試過迷路或者喺呢度過夜，夜晚唔知有冇人巡邏嘅呢？我都好佩服自己孭住啲大機啊，好多架撐上嚟。當時淨係覺得只要有得影到靚相，咩都值得。呢一度就係草泥馬住嘅地方，有好多草泥馬出沒。其實草泥馬係好得意、好溫順嘅動物，咁你哋就最好唔好喺佢面前手舞足蹈啦。如果唔係，佢以為你攻擊佢嘅時候，佢就會向住你吐口水攻擊返你噶啦。係咁俾我哋當景點，你睇下佢哋幾得意，佢哋又真係幾乖，唔喐，係咁俾我哋影喎。好啦，今集去到呢度，秘魯之旅仲未完噶，下一集就係入咗4日嘅亞馬遜森林嗰度探險啊！想唔想睇呢？今晚就係住呢度啊！Ready? Okay, enough? 如果中意呢條片，記得 share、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下條片見。